大家好，我今次就嚟介紹呢個嘅將軍澳線嘅 K-Train 回力車啦。咁都係同之前個盒一樣噶啦。呢個同埋個港鐵標誌唔知點解係紫色噶，即係你港島線 M-Train 嗰都係紅色噶，唔知點解佢係紫色咯，定係咩特別版？同埋咧，即係 K-Train 係冇乜玩具出嘅，之前即係10幾年嗰陣，跟住係呢個回力車系列出咗之後咧，佢先出啦，係啦。咁呢邊英文啦，寶林嘅，咁就拆盒。其實佢 K-Train 其實係都係以灰色為主，同 M-Train 一樣，差唔多樣。Okay. 就是這樣子啦，咁就攞個 M-Train 嚟對比下。即係如果你唔係鐵路迷嘅話咧，你真係有可能係分唔到呢兩架車咯。即係你車頭其實差唔多樣。係有差唔多樣嘅其實，跟住個身就 K-Train 個駕駛室門就咁嘅樣咯，你東涌線嗰款都係咁一樣嘅。呢架係325、326嘅編組，同埋 K-Train 度門係窄啲，M-Train 個闊啲，跟住內籠都係得啲燈嘅啫，咁駕駛室好難望嘅，好似有啲模板，駕駛嗰啲掣，係因為呢個窿實在太細，即係如果你話假狗啊、A-Train 嗰啲就啫，咁樣側邊一樣嘅啫。咁車頂就唔同嘅，呢個多啲板啊，呢個少啲。跟住咧其實唔知點解佢哋前面都係嗰條嘢一樣，即係黑色，唔知點形容啊，都突咗上嚟。即係有可能 K-Train 係參考 M-Train 嘅設計，即係翻新後嘅 M-Train。車底都一樣。咁寶林柴灣，其實咧，即係如果你喺北角站個月台，可以試下咁，即係當呢個北角站月台啦。呢個月台，跟住一去台三去台。即係可能你港島線啲車咁樣，跟住啲人落晒車，跟住過晒將軍澳線嗰度，即係其實你係夾到嘅咯。因為一個柴灣，一個寶林，就係下層月台嗰個方向。即係港島線落人下，跟住走人，跟住將軍澳線等多幾班港島線啦。上完客之後就再走人，就去鰂魚涌，咁就是這樣子啦。咁如果你問我鍾意邊架多啲咧，我有個 M-Train， 因為 M-Train 係搭得多啲啦。我平時搭荃灣線都係搭 M-Train， 荃灣線邊有 K-Train 嘅大佬？咁就是這樣子啦。咁好，咁今次 K-Train 嘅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